惜一早超脱情愛這東西，越過了天地，並未眷戀螻蟻。沒有光陰跟遠近，我是從電波過天際，但你的召喚讓我將功德放低。為你呱呱出世，回到這身體，自降4000擔，為覓人類也吻作謝禮。誰話愛戀苦海濟世，會創造奇蹟將蒼生撫慰。被你吸引，讓我當初失智慧。一齊啊！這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，大聲啲。1秒鐘再會跌落你的地球，目光遠大如我，你有限維度裏看穿透，很後悔，但愛死方會得救。找到真愛，尋遍每粒沙，住進你的家，就為明白這叫錯嗎？又做對簡單的愛侶，與你歷奇境，方知多可怕，沒法擺脫俗套的分手戲碼。幾千人嚟一齊，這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，1秒鐘才會跌落你的地球，上天已能回許，我是被囚在你那春秋，不恨你，恨我太晚參透，親手作孽，惡果太怎可解救？我的愛全被接收，必須再從頭攝收，練到清心寡愛，無懼色誘。呢件衫咧係好似有得賣喎，唔知大家買咗未咧？啊，如果未買嘅話咧，一陣完咗場咧仲可以買喎。唔止啊，入邊嗰件，哇 ，On Time 咪今次演唱會嘅英文名咯，又係可以買㗎。洗水我好中意洗水啊，跟住仲有一條咩啊？仲有條褲咧，你做明星有得着啦。我唔係，歌手仔。跟住哇，嗰條毛巾喎，哇，睇下先，
我講呢邊先，有冇調轉咗啊？有啊。嚇？有啊。反轉咗咩？反轉咗，哦，反轉咗啦！即係好似今次演唱會嘅 concept 可以倒轉啊時間啦，其實時間唔係順住去嘅咁樣係，哇好靚喎，哇好索汗嘅，哇，哎呀，哇有厚身可以，哇保暖添喎，不得了喎！如果大家想買，一陣又係有得賣嘅，仲有好多嘅 merch 係可以買到嘅。咁喺度先要多謝 merch team 先啦，俾啲掌聲佢哋。